喺啱啱過去嘅2025年咧，伯明翰咧就冇明顯嘅降雪記錄，但係咧一嚟到2026年咧，伯明翰竟然幾乎日日都落雪喎。如果咧去旅行嘅話咧，見到落雪咧，梗係會開心啦。但係咧，生活喺呢啲落雪嘅地方咧，見到雪咧，反而咧係一件比較麻煩嘅事，因為咧落雪帶嚟咧，除咗係呢啲白茫茫嘅雪景之外，仲會咧影響行車嘅安全性，返工放工咧就變得好危險啦。咁話說咧，我哋嘅廚房咧仍然未可以使用啊，所以咧我哋今次咧都係去到市中心咧食飯。我哋咧去到伯明翰市中心咧，已經見到咧啲雪落得越嚟越犀利啦。只係落咗幾分鐘嘅時間咧，路面嘅車咧已經鋪上一陣薄薄嘅積雪。去到唐人街咧，更加見到啊，街上邊咧已經充斥住一個又一個嘅腳印。今晚咧就嚟到 Asia Food Court 嘅煲仔飯鋪頭咧，就試下咧佢嘅排骨煲仔飯同埋牛肉煲仔飯。佢哋咧個煲仔飯嘅飯焦咧都幾香，豉油咧都幾啱味道。不過咧送嘅例湯咧味道就淡咗少少，好似咧唔記得落鹽咁樣。13磅一個套餐嘅價錢咧都算抵食啦。我哋咧由窗望出去咧已經見到啦，個雪咧已經越落越大，相信咧轉眼間咧已經咧可以見到呢一地嘅雪景。嗱，講翻今次點解會落雪啦？今次咧就因為咧有風暴吹襲英國本土，而中部地區咧係受風暴咧影響比較嚴重嘅地區之一。Storm Gerrit 帶嚟嘅暴雪天氣咧，令到 Met Office 咧發出琥珀式暴雪警告，同風暴相關嘅降雨咧會喺星期四挨晚咧開始迅速轉為大雪。最初咧會影響高地，其後咧會擴展到咧較低窪嘅地區。咁暴雪嘅天氣咧將會喺星期五朝早逐漸減弱。多個地區咧預計咧會有10至15厘米嘅積雪，而部分地區咧，尤其係海拔200米以上嘅高地咧，有機會會達到20至30厘米。去到星期五朝早咧，降雪咧會逐漸減弱，低地咧間中咧可能會轉為落雨或者係雨雪天氣。但係咧，即使降雪停止，相關嘅交通同埋日常生活嘅影響咧，仍然可能會喺星期五持續。我哋食到半路咧，就見到咧職員咧已經急急腳咁樣執拾碗碟，佢哋咧應該都會咧比較早閂門，所以咧我哋都冇浪費太多時間，食完咧就即刻離開啦。離開餐廳嘅途中咧，已經發現路面十分之擠塞，初頭咧都唔明白點解咧咁塞車㗎。後嚟咧發現好多嘅車輛咧已經喺一啲比較斜嘅路面上面跣胎，而咧造成大量嘅車咧就會咁樣咧喺原地咧停咗好耐，而我哋咧就好彩可以咧避開呢啲停咗嘅車，就亦都冇跣胎嘅問題，所以咧就比較順利咁樣咧返到屋企。不過咧途中咧都見到積雪咧令到路面變得十分之難以估計。有時咧係可以正常行嘅，但係咧有時咧路面嘅找着力咧係會去到0，情況咧嚟到灑咗鹽嘅 motorway 咧都完全冇分別。呢個難以估計嘅道路情況咧，就令到好多車咧都慢咗落嚟。而我咧都喺呢一個咧限速50嘅 motorway 咧，就只係能夠行到20英里左右。路面嘅找地力太低咧，令到呢架車根本冇辦法咧以高於30英里嘅速度向前行。原本咧由市中心返屋企咧大概30分鐘嘅車程咧，我哋今次咧用咗1個半鐘咧先返到屋企。希望咧大家喺呢一個雨雪嘅天氣咧可以小心揸車同埋小心出入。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